ready 㗎啦。我都 ready 啦。你好熱咩阿祥？你唔熱咩？少熱啦，我開個冷氣先。嘿，着住褸開冷氣，好唔環保啫。我教你個空攤嘅溝法，好環保㗎。點啊？好勻循。咁你想唔想試下另外一種溝法？頭先係杏仁露溝芝麻糊，而家係芝麻糊溝杏仁露。